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毛毛啊。咁有觀眾咧就想我去拍下回民飯店，我都猜到觀眾好耐啦。今日咧就帶大家去睇一睇回民飯店啦，Go Go Go！呢度咧係1號線地鐵西門口站 A 出口，我哋咧就沿住呢個方向中山六路嘅方向行啦。依家咧早上已經好多人啦，好熱鬧啊，車多人多嘅。咁啲早餐店咧好多人排隊喺度買緊早餐嘅。咁我哋咧就沿住呢個方向一直行，唔使行好遠就會嚟到呢個路口噶啦。呢條路咧就係人民路。咁古代嘅時候，呢度咧係西門嘅城牆，過咗對面馬路就叫做西關噶啦。呢個方向一直行落去就係廣州眼鏡城、上九路、狀元坊、兒童公園同埋13巷，最後咧係可以行到去長堤噶。咁我哋前邊嘅呢條路咧就係中山7路啦，行落去咧就係陳家祠啦。陳家祠咧好值得大家去睇下噶。而我哋右邊行落去咧就係光孝寺同西華路啦。西華路咧有超多嘢食噶，都好值得逛一逛。如果再行落去就係流化湖公園啦。流化湖公園都幾靚下噶。咁介紹完咗附近嘅景點，就到咗今日嘅主角啦，回民飯店。佢咧就響中山六路同人民路嘅交叉口。回民飯店嘅呢個鋪位咧係由1975年經營到依家㗎。回民飯店以前咧響中山5路、北京路都有分店㗎。咁仲有一間叫做回民冰室嘅店啊。回民飯店以前咧係叫做清真食堂㗎，係1956年開業㗎。當時連市長都過嚟剪彩㗎。1959年嘅時候咧就同華北飯店合併，改名叫做回民飯店啦。回民飯店咧係全國最大嘅粵式清真飯店啊！最輝煌咧係1992年嘅時候，呢一間回民飯店咧就有300幾個員工啦，餐廳座位咧有成1000個啊！1993年咧引入咗港資，就改名叫做五羊回民飯店啦。之後就開始走下坡路啦。當時嘅回民飯店咧，其實響2000年6月就已經正式結業啦。依家嘅回民飯店咧係私營企業。已經唔係當年嗰間啦，只係原址重開，重新裝修之後呢，規模就比巔峰時期細咗好多咯。咁我哋依家呢就行入回民飯店啦。回民飯店呢做嘅呢係粵式清真菜啊，咁係用牛肉、羊肉做成咗粵式點心㗎，所以呢都好有特色㗎。咁入門口1樓呢度呢有佢嘅海鮮池嘅，要行樓梯上2樓嗰噃。依家呢係冇咗電梯㗎啦，上到嚟2樓呢見到有唔少人㗎。呢種清真飯店呢，佢嘅羊肉啊、牛肉啊都係比較好食嘅，所以都幾受歡迎㗎。呢個呢就用餐環境啦。咁成間店呢係好大好深㗎喎。服務員嘅話呢，識粵語啦，但大部分呢都係講普通話嘅。裝修係比較老派。我哋呢就行到嚟茶皇廳啦。入到嚟茶皇廳呢，稍微嘈少少啦，因為呢個廳比較細啊。呢個呢就用餐環境啦，都幾大嘅，但係座位有少少密咯，有大台有細台，有窗邊位。名廚嘅睇得到佢煮緊嘢㗎。咁點心啊同埋菜式呢都係現點現蒸咁樣嘅，需要等一啲時間㗎。坐好咗就睇一睇菜單啦。最平呢係小點10蚊雞，最貴呢係超點22蚊。茶位嘅話呢就係6蚊雞一個人嘅，咁仲有啲貴啲嘅添。我睇睇啲點心啦。比較受歡迎嘅呢係回民蝦餃王，25蚊3隻；爽口羊叉包、鮮竹牛肉球、紫金蒸鳳爪、回民雞仔餅、香煎羊肉餃、意燒牛肚粥、冰皮羊肉餐包、回民牛雜湯。咁有幾款呢係出邊茶樓好少見㗎。咁仲有其他嘅點心㗎，例如蒸點類啦，受歡迎嘅呢係蒜蓉蒸乳羊排25蚊，特色糯米雞、牛腩蒸腸粉。咁仲有啲煎炸類嘅沙律明蝦果，仲有粥啊、粉麵啊。呢個傳統鮮蝦靚瀨粉呢都好受歡迎㗎。咁仲有啲腸粉類嘅、白灼類嘅、焗類嘅風味小食，椰香糯米糍呢都幾受歡迎㗎，仲可以點拼盤添。咁茶市呢由早上7點鐘到下晝嘅4點半㗎。咁到咗飯市之後呢係可以點菜食㗎喎。呢本呢就係佢嘅菜式嘅菜單啦。菜式呢都有配圖嘅，寫嘅呢就中文。咁就咁臘眼果啊，有唔少嘅招牌菜啊，仲有燒滷味、鑊氣炒菜，價格呢係30-40蚊為主嘅。咁除咗呢頁之外呢，背面就有唔少嘅菜式㗎，
呢個廚師推介呢度呢，有好幾款係呢度嘅特色菜嚟㗎。仲有點心啊、生猛海鮮啊、一啲主食，仲有海鮮添。睇完咗菜單，我哋就去落單啦。呢個廳9點前呢係接待戶族同胞㗎。孜然烤羊排96蚊，一份呢係有8嚿㗎，份量唔細。咁咪睇睇呢個羊排啦。哇，非常之辣手㗎喎，呢個羊排唔會太過肥嘅。有少少咁樣嘅令面，感覺咧更加吸引啦。羊肉咧係好有汁嘅，拎起手嗰時咧會滴汁㗎。表面咧就烤到咁樣乾乾地嘅，感覺就好脆，灑咗孜然同埋少少嘅辣椒面啊，聞上去係好香㗎。肉感飽滿，有種大啖笑嘅感覺啊！真係好大啖食肉啊！嗰啲肉咧仲要係好多汁，好嫩㗎，食落去一啲都唔騷，好好味。調味嘅話咧，鹹香仲有少少嘅甜味，咁啊有啲辣椒味嘅辣辣地嘅，孜然香味，幾種味衝擊一齊咧，幾好食㗎。即係價有啲貴咯，96蚊8嚿，10幾蚊一嚿。一啖咬落去，啲肉一啲都唔蟹啊，好嫩好滑㗎，而且好多汁啊！多汁咧，仲要係冇羊騷味喎，所以個味道真係好好啊！辣味咧又唔過分，係輕地咁樣辣，好啱本地人，好啱廣州人口味啊！佢仲有羊嘅甜味啊，鮮甜味啊，好正啊！嗰度揀嘅材料一流啊！回民飯店咧係揸正牌做嘅係清真菜啊，咁呢啲肉咧係經過認證過嘅清真屠宰方式嚟㗎，正規出品，而且品質比較高啊！大啖食嘅就好有滿足感啦，但係佢連啲筋膜咧都係好好食㗎，所以唔好浪費佢，一於食埋，有好香嘅奶味㗎。而且咧佢會爽口啲㗎，有彈牙嘅感覺㗎。嗰個奶味咧唔係話加牛奶啊，其實靚嘅羊肉啦，佢自己會有一陣奶味嘅，係奶香味，一食就知係咩味㗎，唔係羊騷味，真係好正。烤肉都有咁多汁，真係好難得啦！而且唔會太過肥，揀嘅肥瘦度咧係啱啱好嘅，食落去口感軟滑，感受羊嘅味道，就有少少嘅辣味、孜然香味，同我哋平時出邊食嘅烤羊排咧唔同㗎，做得比較精緻嘅。所以有好多回民會過嚟幫襯回民飯店㗎喎，輪住幾台全部都係啊！回民牛雜湯超點22蚊，表面咧就灑啲葱花，入邊嗰啲咧就係佢嘅牛雜啦，有牛肚啦、牛骨啦，仲有好多好多嘅酸蘿蔔啊，料咧係好豐盛㗎，仲攞一片薑添啊！湯色咧就同我哋平時食嘅羊雜湯唔一樣㗎，佢稍微濁少少嘅，冇咁奶白色嘅。呢種牛雜湯咧係好少見㗎，一路料就一路聞住香味，聞到我都餓啦。嗰個牛味好足啊！先試咗佢嘅湯先，有胡椒味，有牛嘅香味，同埋有個牛雜湯應該會有嗰個香味咯，同嗰啲羊雜湯一樣嘅，佢會有陣，佢哋煮完之後就會有陣形成一個好獨特嘅香味嘅，但係唔腥嘅，亦都唔騷嘅，係好味嘅。試一試佢嘅肚先，嗱呢白色呢就肚啦。真係一啲都唔騷啊！食肚都冇問題㗎，正啊！佢嘅牛肚咧洗得好乾淨㗎，口感又夠彈牙喎。佢啲酸蘿蔔都係酸得啱啱好，而且大細咧係啱啱好啊！搭配埋一齊食咧好正，口感咧係冇筋嘅，夠爽嘅。成碗 OK 啊，出品冇問題啊，好食啊！而且喺外邊好少見啊嘛，值得嚟試一試嘅，完全唔騷，選材好靚。飲翻啖，成個人都暖粒粒，因為佢哋落胡椒係有種好補嘅感覺。佢都有放胡椒㗎，不過咧就唔係好多，所以飲落去咧就唔會話太過辣嘅，都夠香㗎啦，我覺得幾好飲啊！呢份牛雜湯咧，基本上係以牛肚為主㗎，好少下欄嘢㗎咋，食落口感咧係好正㗎，俾得咧係比較直㗎。蒜蓉蒸乳羊排25蚊，嗱出邊整嗰啲排骨咧，一般係豬肉排骨，而呢度咧係羊肉排骨，而且咧係講明乳羊排啊，即係比較細隻嘅羊整嘅排骨啦，就為咗佢肉唔老啊，會比較嫩啊，非常之多汁嘅，
25蚊一碟嘅份量咧，係比我哋普通嗰種豬排骨咧多好多好多㗎。就咁樣放得少少地嘅紅辣椒做裝飾嘅咋。呢種乳羊排嘅排骨咧，骨咧係比較幼一條㗎，肉咧係比較多㗎。每嚿羊肉排骨咧都係有瘦嘅部分，有肥嘅部分㗎，而且係比較大一嚿㗎，感覺上咧肉量咧係比較足。呢嚿咧就開餐啦，嗱咁樣嘅，都幾得意喎！食排骨有羊肉味嘅喎，幾過癮喎，但係唔騷，就係會 feel 到有羊肉味嘅，因為呢種蒜蓉蒸咧，佢就唔似得孜然嗰種烤啊或者其他做法咁樣比較重口味會冚得到，佢咧就比較清淡少少嘅，的咁多都係蒜蓉味嘅，主要咧係感受個羊肉味，口感係好嫩滑㗎，但一啲咧都唔覺得肥嘅喎。就算嗰個白色嗰部分咧，睇上係似一嚿肥膏啊，但係食落去咧唔會話嗰種好肥膩嘅感覺㗎，係啱啱好㗎，都幾香啦，幾過癮啦。佢呢個羊味咧係唔會令人覺得反感㗎，係好食嘅，好特別㗎。而且羊肉嘅口感咧比豬肉啊、牛肉啊嫩好多㗎，真係非常之嫩啊！但係佢嘅嫩咧唔係軟啊，亦都唔係腍啊，就係嫩咯。感覺好好啊，而且有肉嘅彈性㗎。一碟就有咁多羊肉，好抵食啊！而且真係 OK 嘅味道，幾特別啊！呢個清真同埋粵菜嘅融合又融合得幾過癮喎。佢下邊咧係有俾芋頭啊，而且係好粉嘅芋頭，好食㗎，非常之粉㗎，冇筋，夠晒粉，而且有芋頭香味，仲有好濃嘅肉香味，佢好神奇啊！佢唔會話過度吸收到羊嘅味道，搞到成嚿嘢好似好羊咁嘅。佢係仲 keep 到有芋頭嘅味道，同埋有肉香味，兩個搭埋一齊之後咧，好好食。佢出邊嗰種普通嘅豬肉蒸排骨咧，嗰個芋頭仲要好食㗎，好特別。大件又好食，呢份點心咧性價比真係好高啊！連下邊鋪底嘅芋頭都咁一流啊，正啊！爽口羊叉包頂點20蚊，一籠咧有3隻嘅，每隻包咧都係爆開晒口，唔同樣嘅。咁我哋睇睇呢個包啊，新鮮蒸上嚟㗎，仲飆緊煙㗎，你睇下。咁我咧就幾鬆軟嘅，哇！真係好鬆軟。辣手撕包啊，餡咧好多嘅，你睇睇幾咁正啊！嗱，非常之多嘅餡啊！咁佢咧就改良過嘅叉燒包啊，所以咧睇個造型咧同叉燒包係好似嘅，但佢咧係用羊肉做㗎，入邊嘅肉咧就咁樣溝咗紅紅地色嘅醬嘅，新鮮滾熱辣，佢包咧幾鬆軟嘅。好啊！包鬆軟啦，唔黐牙，入邊嘅羊叉唔會太過甜，但係條味咧真係好接近叉燒啊！羊肉口感係比較軟㗎，好嫩㗎，而且真係好鬆軟㗎，一夾啊都因為自己重量啊分開咗啦，食落去好軟熟㗎，一啲都唔黐牙，但係仲會有少少包嘅質感嘅，唔會話太過泡㗎，啱啱好。幾香，係好食嘅味道嚟嘅。呢個羊叉包咧真係好正喎，佢好多好獨特嘅嘢啊！我啱先食到咧，佢有個鹹蛋黃添啊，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啦？口感係沙沙地咁樣嘅，可以中和咗個叉燒嘅甜味㗎。你淨係食嗰嚿肉咧，會有少少嗰種肉乾嘅感覺㗎，嗰個肉味係好香㗎，但係一啲都唔柴嘅。就算連我呢種唔係好中意食叉燒包嘅咧，都覺得佢好好味啊！鮮粥牛肉球頂點20蚊，一份咧係有3隻嘅。咁下邊黃黃地色嘅咧就係鮮腐竹啦。呢個牛肉球咧都係新鮮蒸嘅喎，因為喺廚房度咧睇到佢嘅係生嘅牛肉丸嚟嘅。落單之後咧佢先即刻蒸嘅咋，稍微有少少黐住個底嘅，所以我哋咧就先整咗佢出嚟先。而家你睇到呢個牛肉球啦，飽滿嘅3粒牛肉球，3個都唔同樣嘅。咁啊撈咗少少嘅芫茜同埋有馬蹄嘅感覺嘅嘢咯，味道嗰陣試咗先知啦。同粵式點心一樣係配咗喼汁㗎。不過我哋先試咗原味之後再點一點個喼汁啊。咁幾好喎！佢口感咧同嗰種牛肉球唔同嘅，佢係軟熟有彈性嘅，好得意嘅質感。而且咧，因為佢新鮮蒸嘅，佢外邊咧唔會話嗰種乾咗之後有啲硬嘅感覺嘅，佢係成個都咧有種軟熟嘅感覺嘅，係好舒服嘅食落去，而且唔攝牙。咁入邊嘅芫茜咧同埋啲馬蹄落得比較多嘅，口感係好豐富嘅，每一啖咧都可以有肉嗰種彈性，再加上阿馬蹄嗰種嗦嗦聲嘅質感㗎，幾好㗎。
下面嘅鮮腐竹咧都幾香下嘅，就薄薄地一層咁樣，提供咗少少鮮甜嘅味道，都幾好食嘅呢份。成個肉球都係有飽滿嘅肉汁㗎，食落去真係好爽好正啊！哇！呢啲牛肉咧揀得係好靚㗎，冇筋啊、唔鞋啊，一流嘅牛肉嚟㗎。佢咧就用新鮮嘅牛肉整嘅，所以佢咧口感就比較軟，咁啊有好濃嘅牛肉香味㗎，再加上個陳皮嘅味道咧都比較明顯嘅，搭埋一齊之後咧好食㗎。香煎羊肉餃特點18蚊一份咧，係有3隻嘅，3隻大隻嘅羊肉餃啊，咁啊煎到兩面咧都有少少透咗㗎啦，黃黃地色嘅，碟底嘅油咧就唔多嘅，皮咧睇上去就唔算話好厚，因為睇到入邊嘅餡㗎。唔單止有肉嘅，咁仲有啲菜喺入邊嘅，包得咧幾紮實，冇穿冇爛，咁啊試一試味道啦。開餐非常之聚手嘅大餃子啊！一啖食落去咧係會有焦香味嘅，都幾香下嘅，入口咧唔會太過油，入面嘅肉咧質量好大嚿，好飽滿啊，而且係比較多汁嘅。除咗有羊肉之外咧，仲有好多嘅菜啊，比普通餃子咧多好多菜㗎。啲菜咧幾脆幾甜下㗎，咁食落去咧口感就唔單調，幾有層次。調味咧就比較清淡嘅，主要咧係感受羊肉嘅鮮味㗎。咪煎得有少少香香地咁樣，同肉味咧都好搭㗎。份量係比較大嘅，每一隻都好飽滿，好有肉感啊！淨係食完佢呢一隻餃子咧，我都覺得好飽下啦。食飽埋單，一共咧係使咗213蚊㗎，食得好飽啊！以前咧都食過好幾次回民飯店㗎啦，但係今次我覺得佢出品勁咗好多喎。佢本身用嘅材料咧就好好㗎啦，啲肉夠軟夠滑夠彈牙，仲要唔酥喎。依家咧係烹調手法進步咗，即係出品咧就更加完美，怪唔之黃咗咁多啦。所以如果嚟廣州想食呢種粵式天津菜嘅話咧，就可以首選回民飯店啦。個價格唔貴啊，性價比幾高㗎。咁最後咧，再同大家講下回民飯店嘅靈異都市傳說啦。故事咧就發生喺80年代末㗎。80年代嘅時候，呢度規模係好大㗎。嗰陣時咧仲有電梯添，對於嗰個年代嚟講，算係好高檔㗎啦。咁嗰陣時，廚房咧就有個叫阿峰嘅員工，佢經常都等廚房點心師傅落班咧，就會去偷點心食㗎啦。有一日，佢偷嘢食嘅時候咧，俾大廚發現咗喎。阿峰唔知點解，可能太驚啦，佢掉頭就跑。嗰陣時電梯仲正緊㗎，阿峰一唔小心就跌咗落去電梯井嗰度啦，直接咧就俾電梯井底嘅鋼筋插死咗啊！後嚟飯店咧就賠咗啲錢俾阿峰嘅屋企人，解決咗件事啦。但係由呢日開始，員工就經常喺廚房見到着白色廚師服嘅鬼影，而且每一日都會唔見幾碟點心，仲要係連碟一齊唔見㗎，連續幾年都係咁。嗰陣時，貴人飯店咧都會將個店名印喺隻碟度，所以每日都唔見幾隻碟，對於餐廳嚟講都幾麻煩㗎，要重新訂製過。直到有一日，發現電梯降唔到落底，即係電梯底咧就高過1樓嘅地面，就降唔到落去啦。好似下邊有嘢卡住咁喎，咁就叫整電梯嗰啲人過嚟睇睇啦。結果一打開電梯井就發現裡面起碼有成幾百隻碎碟啊！認真一睇，碟上面仲印咗回民飯店幾個字。老員工就記翻起阿峰當年件事啦，都唔想繼續做落去啊。咁後嚟就唯有拆咗電梯，仲做咗場法事。反正生意都越嚟越差，飯店規模都越嚟越細，有冇電梯影響都唔大咯。之後就再冇發生過奇怪事啦。有冇人聽過呢個故事呢？咁喺附近嘅市一醫院旁邊，90年代嗰度有個商場㗎，都有好多都市傳說㗎。有機會再同大家分享啦。故事就講完啦。咁今期影片咧就到呢一度啦。中意我嘅影片，想食地道菜式嘅，記得關咗頻道喎。點個 like 分享俾身邊朋友仔，仲有打個小鈴鐺啊！有新嘅影片會第一時間通知你㗎。咁我哋下期見啦，拜拜。